廠幫阿婆過馬路挑戰賽。遊戲規則非常之簡單，阿婆必須要係女人。第二，阿婆要有少少白頭髮。第三，幫阿婆由一邊拖到佢哋一邊過馬路先為止贏，就可以贏到100蚊現金獎。今日我哋有印尼代表 Anna， 我哋擲一隻銀仔，睇下大家可以由邊馬路開始。Anna，heads or tails？head 啊，OK。哇，輕喎！好 ，Anna 可以揀，你想有你企邊一邊？嗰邊。Round 1 Lady Go！ 佢唔似婆婆，未開始好多婆婆見過，而家開始咗咧，一個婆婆都冇搞錯。你望下佢哋嗰邊都冇婆婆。幫婆婆過馬路，我可唔可以陪你過馬路啊？免費㗎，唔使錢。婆婆啊，婆婆嚟。成功，得咗。哇！再咁我贏咗100蚊獎金啊！好高興認識你。